好啦，各位，我而家嚟到 Central Building，我而家就要嚟呢個 Sean Wellness，OK，做下啲 therapy。Hello Kiki，嗱我哋嚟到 Sean Wellness 啊，Kiki，你今日會幫我做啲乜啊？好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行呢邊先啦。好啊。咁我哋做所有療程之前，都會幫你睇一睇呢個 AI Tangent Pulse Analysis，就類似一個中醫斷層。係。咁睇下你個面色啦、舌象啦，同埋個把脈。咁之後睇翻你個身體 balance 啦、body balance 係咩體質，就可以配翻個湯水俾你飲。做完所有 service 之後，有個中式湯俾你飲。好。好，呢個就係一個 hyperbaric oxygen chamber，係一個高壓嘅氧氣艙。係。咁香港人咧通常都唔夠瞓，咁呢個咧高壓嘅氧氣艙咧可以俾我哋身體充足嘅氧氣，咁就會夜晚好瞓啲啦，同埋有抗炎作用。你嘅身體有炎症咧，呢個有個幫助。inflammation 呢個可以拉 down 嘅，就全身咁樣瞓喺度做嘅。好啊，好啊。做45分鐘。咁我一間係會做呢個先。係啦，陣間做呢個先。OK。呢個就係我哋個 infrared spa，咁裏邊有7個燈可以揀咁。就睇翻你個需要啦，有 fat burning 啦，有 anti-aging 啦，咁呢個就 relaxation 啦，或者係 immunity 都可以幫助嘅。哦，immunity 係啦，咁同埋 pair 翻個frequency music，咁就令到你全身可以好放鬆。哦，OK，infrared 嚇，係 infrared。咁可以幫到咩？anti-aging 啦，或者 immunity 啊，detox 啊，主要係 detox。係咯，去濕咯，去濕係啊，哇，我好濕啊。OK。跟住 last 咧就係當然係 massage 啦。OK，last 係 massage。師傅喺度。OK，hello，你好，等緊我嚇。好啊，好啊。OK，see you later。唔該曬你啊，Kiki。唔好客氣。嗱，我就啱啱做咗呢個 AITP 呢部機咧，就係check 我對眼啦，我條脷啦，打脈啊嚇，即係 Chinese 打脈啦，TCM 打脈咁啦嚇，兩隻手。咁佢而家就有 result 啦，佢即刻就話我好濕熱。咁呢度有3款湯，咁我哋陣間會預備俾你嘅啦。哎呀，有埋湯飲啊！咁嘅呢度最緊要啖湯先，呢度成濕熱係。哇，勁濕熱喎。OK。好啦，我而家入咗嚟我嘅 H-Bot 呢個 chamber 入邊，要準備開始我呢個療程。我而家已經入咗嚟15分鐘度。咁一路攤喺度，吸緊啲 oxygen， 同埋可以話俾你哋聽，如果你有 claustrophobia 好似我咁咧，就絕對唔使驚。如果我做得到，你都可以做。最緊要個身體健康嗱，同埋咧佢係咁嘅，好似飛機咁啦，有啲 windows， 所謂 windows， 同埋。你入到嚟，佢會 increase， 慢慢同你 increase 嗰個 pressure， 即係好似坐飛機咁樣。咁你就會好似坐飛機咁有啲 air pressure 啦，咁樣啦嚇，個感覺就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話如果你驚我夠啦，你唔可以就咁出去嘅，因為佢要慢慢同你 depressurize 嗰個 chamber 嚇，你先可以完成，即係先可以離開呢個 chamber 咁樣。仲有咧唔使驚㗎，佢全程你一路做咧，佢有人 monitor 住你嘅。好啦，我而家就入咗嚟呢間房做我嗰個 infrared 啦。infrared 咁我揀咗做咩咧 ？specifically 去 target 我嗰個濕熱啦嚇。咁其實你可以揀 anti-aging 啊，lost weight 啊。咁因為既然佢頭先幫我做咗個 AITP 咧之後咧，就發現我咧。就係濕熱啦，勁濕熱，咁不如我揀咗個去濕熱啦。咁呢個療程咧就會做9個字度啦，就坐喺呢間房度嘅，咁好舒服。咁呢啲就係個 infrared 嚟㗎啦，係啦 infrared 嚟嘅。咁詳細你哋可以嚟做嘅時候咧，就佢哋有啲專業人會同你解釋。咁我而家要除衫啦，哇好舒服啊！啱啱做完呢個 infrared， 我要離開呢間房啦。OK， 呢個 infrared 好舒服。OK。跟住我而家咧就要做 massage 啦，係啦，做完 H-Bot 同埋做完呢個 infrared 就要做個 massage 啦，俾你睇下。仲有咧話埋俾你聽啊，佢哋呢個 infrared 嘅牌子咧嚇，就係名牌 Dose，OK，大家可以咧上網查下呢個
infrared 嘅牌子係最高級、最名牌嘅。OK， 好，我而家要做 massage。好啦，而家啱啱做完晒我今日要做嘅療程啦，做咗個 H-spot 啦嚇，45分鐘，跟住咧就係嗰個 infrared 啦，又係做咗45分鐘，跟住按摩啦，係啦，我做咗半個鐘，咁而家咧就出咗嚟坐低啦嚇，聽緊 enjoy 下啲好好聽嘅 jazz 嘅音樂。咁佢哋而家咧亦都 prepare 咗個湯俾我飲啦嚇，呢個中國湯就係因為佢頭先同我打脈，即係做咗嗰個 AITB 嘅時候咧，就話我濕熱啊嘛，所以佢哋就 prepare 咗個湯俾我咧，target 我嘅去濕啦。OK， 好啦，記住你咯喎嚇 Sean Wellness 啊，咁如果你哋想試做咧 ，OK，Baby Tree 嘅朋友有半價優惠啦嚇，咁第一次嚟做嘅時候可以試做，記住啦。嚟啦，好舒服，個個一定要做，同埋係一個 wellness 嘅，話晒佢個名都係叫 wellness 啦 ，Sean Wellness 好舒服，對自己嘅身體啊、immunity 啊乜嘢都好好嘅。OK， 詳細你可以，我喺個 caption 嗰度咧就詳細少少關於佢每一個項目，我做嘅嘢我都有寫低㗎啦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